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里安夢遊仙境，我係將軍，我係一個嚟自澳門嘅業餘占卜師，歡迎大家去關注我嘅頻道同 follow 我嘅 IG。鹹片，我要睇你電話，我要睇你電話。鹹片，我唔緊要，我要睇之後俾我唔緊要，我要睇你電話裏邊嗰啲，你俾我睇得。我可以睇，但我唔參與。嗱，唔係，我哋正經啲講翻我自己個嗰個我哋個 channel 嗰句開場白先。我哋個 channel 嗰個係乜嘢？你唔知唔緊要嘅，你拍就得㗎啦。我哋個 channel 嗰個係乜嘢？歡迎嚟到阿里安夢遊仙境，我係將軍，我係一個嚟自澳門嘅業餘占卜師。我而家咧喺呢個機場嗰度，將會去台灣打個轉，同我啲 friend 呢個，仲有呢邊。佢哋都係想睇我拍鹹片嘅 fans 嚟嘅，但係咧我個 channel 咧就係講玄學嘅，就係咁。好啦，咁啊一陣間咧到咗步咗，我再繼續播落去我條片。但係呢一 part 咧拍到呢度先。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follow 我嘅 IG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轉頭見。好，我哋咧。坐咗個零鐘頭飛機就落咗機啦，而家喺地鐵站買緊飛，買飛上咗車啦！我要將呢邊嘅地鐵卡起碼有成5年以上冇用過，我諗住佢會 block 咗喎，點知仲用得喎。Hello，我哋到咗酒店啦，就係呢間。我哋到酒店嘅外邊啦，咁佢自助嘅，我啲 friend 咧就搞緊個自助嘅 check in， 我唔得閒理佢啦，因為實在太熱啦。咁我就出咗嚟唞氣。咁呢度咧附近就係一條馬路嚟嘅，有啲車 fit fit 咁轉，咁夜都 fit fit 咁轉。而家已經係11點鐘啦，但係附近呢個環境咧都幾靚嘅。咁呢度就係個外邊啦。其實而家呢個時間咧就已經好靜啦，冇乜人嘅。幾靜。呢個發光嘅嘢咧就係高雄車站，下邊就地鐵站嚟嘅。出邊呢度就肥肥肥嘅公路啦。跟住我哋咧就住呢間CU Hotel， 中文就叫西遊巢館啊！巢女啊！啊巢女，唔好意思，唔識字。哦，好少用呢個影嘢功能嘅雙景。呢個咧係我識咗好多年嘅同學啦，叫八婆傑咧。佢咧。雖然佢唔係玄學人士嚟嘅，但係咧佢咧即係唔可以睇小佢對眼嘅。你睇後邊有個紅衣啊，你個屁啊！後邊嗰個喂影翻嚟嘅燈籠嚟嘅。喂，你就咁睇唔係好似一個好似浮咗喺度，好似吊緊，就係咁啦。嗱，前面咧。嗱，我哋後邊有紅衣，前邊咧就有架紅車啦，一絕嘅。呢個係玄學團嚟嘅，一個彎嘅玄學團。早晨啊，咁多位，咁今日咧就係台灣嘅第2日咧。咁話說，琴日咧就係嗰個7星1線啦。咁啊就去到機場出咗去之後咧，咁啊地方比較空曠啲，諗住睇到啦，點知都係睇唔到嘅。咁啊〜除咗睇唔到之外咧，最大感受咧就係嗰個力量實在太強啦！我由機場啦、捷運啦、酒店啦、翻入房啦，
個頭係痛到爆嘅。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咩 feel 咧？如果有嘅話咧，都可以留言嗰度咧同我分享下嘅喎。我係知道痛到飛起，好似去到邊度都好似好真係不得了，好似即係平時我就只會去到啲比較啲能量比較強嘅地方，或者唔係咁理想個氣場嘅地方咧，我先會有呢啲頭暈啊、頭痛啊呢啲咁樣嘅感覺。但係咧離開咗嗰個地區咧就冇事嘅。但係琴日咧就係去到邊都有，好似通街都係咁，成個世界都係好混亂咁樣。跟住過咗即係可能嗰個七星一線嗰個天象咧，可能即係慢慢散咗之後咧，咁就開始就冇乜事。去到夜晚可能點幾2點嘅時候，其實已經舒服好多啦。咁啊，今日瞓醒咧就咩事都冇晒啦。呢個喺邊啊？呢個喂，你要唔要醬㗎？呢個姐姐咧好犀利嘅，2分幾鐘就整咗我哋幾份人嘅早餐。謝謝好。而家咧，我呢度就係高雄嘅火車站，咁我哋下一站咧就係去台南嘅，又係佢啊，又係呢個啊。呢個琴日同你一齊癲咗咯，呢個琴日同我一齊癲咗。係。大家好啊！而家咧，我哋仲係喺高雄嘅火車站，你睇下有啲咩唔同？張票多咗個印啊！原因係咧，我哋喺個月台嗰度咧坐到我哋班車走咗，我哋之後先知。我哋以為架車咧會喺嗰個時間停喺個月台嗰度等我哋上去，點知原來咧佢係嗰個時間開走咗架車咯。跟住我哋要搭再喺下一班嘅車，隔成30分鐘。所以而家我哋依然喺個月台嗰度嘅。你把口係，我啱啱先講完話啊！如果我哋入嚟坐到過咗班車咁，其實要點咧？係咪坐下？而家係咪坐下一班就係咧？定係要換票嘅咧？咁啊？你幾好，跟住我又學到嘢啦，係咪？下次帶把針線連住你個嘴。嗱，即係咧，即係你哋唔可以咧，唔聽呢個占卜師講嘢嘅，係好準嘅。你把口咧，下次帶針線連住你個嘴就最好啦。應該講嘅係我哋全部中5000啊嘛，你唔應該講我哋答錯題。我哋嗰啲叫咩？我哋修行嘅咧係唔特別講錢，即係點樣咩嘅？我哋內心富有。好嘅唔嚟，醜嘅嚟。係咪？證明咧好嘅嘢唔係咁容易中嘅。咁人有命數嘅。係咪？揾我算一算先啦。咁我哋上到車啦。我哋仲有流動紙巾盒。唔算啦呢個。點解我哋幾個咧會過咗台灣咧？就話説我哋其中一個成員啦，咁就會過嚟台灣呢邊跑馬拉松嘅。咁我哋咧就話不如我哋過嚟台灣呢邊咧做你嘅打氣團啦咁樣。咁而家咧我哋呢個片段咧就係我哋出發去一個公園度攞號碼牌嘅一段路嚟嘅。呢個咧我哋打氣團咧唯一有參與到嘅部分，之後我哋就冇咗件事啦。咁咧認識我嘅朋友咧都知道我有一個基本嘅健身習慣嘅，咁但係大家嚟睇下台南嘅呢間健身室啦。佢係2層啦，同埋好大嘅都，同埋超幸福嘅一樣嘢就係可以泊架電單車喺門口，一泊咗架車就可以入去操嘢，唔使再行成條街，真係好正。大家好，咁我頭先咧就食咗晚飯啦，
食完晚飯之後咧，嚟咗呢個夜市，呢個夜市原來都好多嘢食嘅。其實都真係好大㗎，呢度係其中一忽嚟嘅啫。咁而家畫面入邊見到嘅呢，就係我喺夜市嗰度見到一個塔羅占卜師喺度擺檔啦，咁我就貪得意走埋去呢，同佢交流下啦。咁我呢，就當其時就問咗佢一個問題嘅，咁我就話我想占健康，咁佢呢都好專業嘅，佢知道呢健康其實就唔方便用塔羅牌嚟占卜嘅。咁我又再問啦，咁我問就係當個禮拜入邊嘅基本運程啦，咁佢就叫我抽3張牌，咁佢嘅操作同埋安排咧都係好專業嘅，咁就唔會話因為係擺檔咧，所以咧就好似玩玩下咁樣咯。咁咧因為嗰度係夜市啦，咁就比較熱鬧同埋嘈嘅，咁所以咧就好可惜啦，冇辦法錄到咧呢個占卜師嘅解牌嘅內容啦。咁不過咧佢個解牌同埋佢嘅表達咧，其實都係好穩定嘅咁咯。咁今次嘅交流咧，其實都好開心嘅。咁亦都交換咗我哋嘅大家嘅 IG 啦，咁都有上網度繼續 keep 住傾偈嘅，咁又當識到有個朋友咯。大家好，咁咧今日咧就離開台南就翻高雄啦。而家我就喺台南嘅火車站，有張購物票。今次咧我哋醒目啦，我哋就唔會咧喺個火車站嗰度咧磨得太耐，磨到自己嗰班車走咗嘅。咁而家我影緊呢架咧就唔係我哋要搭嗰架嚟嘅，不過平時咧就好少見到呢啲車咧，咁就影低佢。呢度咧就係高雄嘅火車站入邊啦。咁佢呢間嘢咧就係自助嘅，自己撳咁樣就得㗎啦。其實台灣都幾多地方係自助。呢度咧就係好似嘅一個地鐵，某一個地鐵站，佢個天花板超級靚㗎。嚟台灣咁多日咧，終於揾到珍珠奶茶啦！以前我覺得台灣係通街都會有，跟住唔知點解咧嚟到呢度咧好難先揾到。即係同澳門飲嗰啲係唔同。佢仲另外就有個魚仔餅，不過佢係貓樣。獅子貓。一個貓樣。咁我呢個咧就係綠茶同黑糖，我個 friend 呢個咧就係紅豆。個白肉即係乜嘢啊？肉好似湯圓咁樣嘢咯。就有啲湯圓咁嘅嘢。佢嗰啲黑糖咧唔係死甜嗰啲嚟，好香㗎。你而家做成殼㗎？你唔係原殼？佢綠茶嗰 part 咧都好香，即係呢嚿嘢真係 OK 喎。咁我而家去到呢個叫做博爾嘅地方咧，佢一個好哈馬星站，唔好意思啊，我哋而家去咗呢個叫哈馬星站嘅地方咧，就係一啲好戶外嘅，好似博物、好啲藝術嘢咁嘅地方啦，好大嘅。呢個就係一個大草原。呢度咧有好多嗰啲一卡卡唔喐嘅火車，超級大，超級大。不得了，同好行晒。咁去到呢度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有小火車玩啦。
咁咧，今日咧就係台灣我哋嘅旅程嘅最後一日咧。咁咧，臨走前咧，當然就爭取時間掃貨啦。不過好多嘢都唔係我嘅。跟住咧，咁點解我哋就會返酒店劈低啲嘢，跟住食個飯，跟住就搭車去機場等上機啦。而家呢度咧就係機場入邊嘅洗手間，望出去啊，個景咧就咁樣嘅。今日咧都好好天啊，超級好天，喺出邊幾曬。但係機場呢邊咧啲冷氣就比較勁，咁我已經換翻啲長袖衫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真係要搭飛機翻去啦。拜拜啦！點解少咁過嘅？留低咗佢啊！話知佢啦〜